媽，又整咩好嘢食啊？就嚟過年啦，整個大盤菜嚟食下。盤菜一出嚟真係要過年啦喎！係啊，咁先有過年嘅氣氛噶嘛。阿媽，你今日落重本喎？係啊，自己食嘅，都係真材實料噶。你個花膠又厚身又大條，剛要煮啊，比我隻手指公都大。直情有銀仔咁大個啊！哦，呢啲蝦都好大一隻啊！好新鮮，而且你睇下，係啊，熱鑊冷油，放啲蒜頭薑去爆爆嘅先，放啲鵝掌去爆爆嘅先，先燜鵝掌冬菇先。而家開始調味，放少少老抽、蠔油、滷水汁，放啲糖落去，放啲生抽，放半支鮑汁落去。咁多嘅？係啊，先好味㗎。冬菇連埋水放落去燜啊佢，瑤柱震到嘅水放埋落去，水放多啲，一陣啲盤菜要啲汁嘅，好唔好食關鍵就睇呢啲汁啦。蓋蓋燜佢40分鐘。好嘅。我哋開始蒸個雞，無雞就不成宴㗎啦，磨一磨佢先，俾啲鹽去，俾啲油去磨一磨佢添，放兩片薑片上去先，蓋蓋蒸佢20分鐘。好嘅。蝦放埋去蒸，蓋蓋蒸20分鐘。鮑魚切格仔，提前浸嘅花膠，然後切成一卷一卷。水滾，放啲鹽，放啲油，先焯花菜，焯啲鮑魚，求其焯一下得㗎啦，一陣要過油㗎。豬皮浸好咗，又要焯一下佢。海參焯3分鐘就得㗎啦。呢個瑤柱放落去煮一下佢就得㗎啦。放啲汁落去，唔好放落去煮啊，唔係就爛㗎啦。花膠倒埋落去煮3分鐘就得㗎啦。雞翼都開佢先，啲雞汁倒埋落去，雞精都唔使放啊。腐竹炸一下，攞嚟墊底。又開油鑊啦喎！係啊，鮑魚過一下油鑊咧就香啲嘅。攞出個大盤嚟，準備組裝。開始啦！係啊，攞啲娃娃菜去壓底，多子多福啊！屋企有娃娃滿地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，放啲淮山，出年又懷多一個。放啲腐竹先，腐竹啊！啊！放啲蝦，燒蝦，放埋啲雞去，大吉大利啊！放啲腐皮去先，富貴又榮華。再嚟啲鵝翅，大鵬展翅啊！再放啲香菇，團團圓圓。係喎，真係好圓咧！係啊！放啲花膠，花好月圓，再放啲鮑魚，包羅萬有，放啲海參，長長久久，元貝，元寶多多，最後嚟啲西蘭花，點綴下。哎喲，你一盤嘢好靚啊！大盤菜就做好咗啦，流晒口水啦哇！呢盤嘢出邊啊800蚊，唔知得唔得嗬？係啊，自己做咧就肯定又乾淨又衛生嘅實惠啊！呢啲炆鵝掌嘅汁淋上去，準備開飯。開飯！呢盤嘢真係好得食，我話買上都得啊！哇，個鵝掌炆得好難好入味啊！歷時2個鐘終於做好啦喎！豬皮入晒味咁啊！好勁喎！哇，呢啲豬皮真係好食啊！好快就晒啦！鋼盤行動啊！呢幾味得。